相信無人落這田地。如何做起？如何問起？如何認識你？今次塔亦都難飛。一世人有一次面對大難題，成功失敗也只需忘掉各樣問題。今次唯有專注做個大傻仔，唱一首哭不出來，不想見面時太失禮。好多口水。咁大傻真係講到係 cover 啊！喂，點解講到你 cover 啊？嚟啊！下次唔好亂嚟啦。係咁啦，你坐多陣諗下先啦。大傻仔啊！